呢碌就成個金剛散啦。Hello，又係我 Ben Sir 啊，又話失咗佢，唔知點搞。事實都係嘅，失咗佢。唔去。Hello，多謝大家睇到呢度 Ben Sir 頻道嘅幾分鐘裝修知識在手中。今集有乜嘢講 ？Ben Sir 話你知。初步咧，希望通渠咧，如果係地去水嗰啲隔氣喺樓下，我哋都會做上高嘅通渠先，以免影響到下低。如果上高可以做得到通渠啦，咁處理到我哋就唔會落下低擾民啦。如果真係做唔到嘅，就焗住落下低嗰層通啦，通唔到嘅就要落下低嗰層，可能你要將個隔氣更換咗等等㗎啦。咁就令到下低個單位就要俾你進入啦。係有啲單位唔願意俾你配合進入咧，所以就麻煩少少啦。所以呢一集就係講緊我哋點樣喺自己嘅單位先處理咗，如果可行的話，就唔需要落樓下。冇問題啦，去到啦。又係叫啲師傅就嚟通，又話要落樓下，又話要9蚊春。我哋都嘔血啊！冇問題啦。就將聲咪羅形咁去啊，成個龍捲風咁去晒啦，落幾大桶水咯。大家好，如果中意我嘅影片，就記得訂閱、分享、讚好啦。好電工程有限公司，你明唔明？都會長時出馬。成功取到晒啦！呢碌就成個金剛散。